嚟㗎呢個識㗎？唔識㗎。好，開車啦！好啦，我哋跟住飛鵝山，我哋今次啲飛鵝喺呢個沙田坳道上。咁啊，沙田坳道好多咧人唔知咧，原來咧呢度咧跟住咧嗰度寫禁止駛入㗎啦，跟住單程路出口。見到個牌啊？咁好多人唔理㗎，照右轉落，所以有時咧唔好以為你啲單程路就安全嚇。咁好多人咧都係有啲人唔睇牌嘅，粗心大意嘅嚇。OK，我哋上翻車先。咁啊，就係講緊落山嗱，落山咧我哋唔可以長時間用掣，得唔得啊？我哋落山唔可以長時間用掣嘅。咁啊，呢度咧有陣時咧收唔到網絡，所以講唔到。咁啊，留意下。咁啊，盡可能咧喺我哋彎前落掣減速嚇，彎心輕掣，出彎一定要放掣。即時落掣落掣，跟住咧上翻車度嚇，落掣輕掣，跟住咧就放掣嚇。咁啊，唔可以長時間，因為長時間過熱咧，佢就會失靈啦，掣冇效噶啦，冇效失靈噶啦。咁所以記住，我哋唔可以長時間落掣，尤其是自動波。咁有陣時自動波好得意嘅喎，因為我哋啲所謂俗稱嘅無段變速啦嚇，我哋俗稱嘅無段變速咧，咁咧其實咧佢靠個扭力轉換器咧個腳仔撐住個起動鐘啊，咁所以咧有動力。咁有陣時你發覺而家車佢甩咗個動力之後，佢車留住空波留住，你明顯嗰就冇牽引嘅，佢留住落嘅。咁有啲法咧，你可以俾翻油佢得嘅。落車俾我哋攞住小掣俾翻油，你咁樣個車咬翻住，你放翻佢，佢好似佢就牽引住啦。但係去到某個轉數咧，佢就可能有機會佢又跌翻落嚟。咁呢啲情況唔緊要嘅，空波等於空波流落去。咁啊，第一樣嘢記住啦，好似單車咁嘅啫。俾一手我入彎前落掣先重，好啦，彎心輕掣。出彎一定要放掣，跟住如果連續嘅揸住，連續嘅再放鬆你唔好喐下嚇。我當呢個掣嚟㗎，你感受下嚇，感受下。嗱，彎前落掣，彎心輕掣，出彎一定要放掣，再落寧願再落掣，得唔得？如果連續彎都落掣輕掣放掣得唔得？清唔清楚？試下嗱，彎前落掣先重。好啦，彎心可以輕掣控制，即係你重咗之後收慢咗個車，咪可以輕翻啲咯，控制住車速咯。好啦，出彎一定要放掣，跟住連續彎度再點啊，再落掣，就千祈唔好一路長揦住個掣落。好，收到。得唔得？感受下嚇，落掣，彎前落掣，彎心輕掣，好啦，出彎放掣，再落掣。如果再連續彎再落掣，咁有時長命車嚟啦，揦下放下，揦下放下，得唔得？咁啊頭尾仔一齊用就得。咁有個第二個方式咧，就係咩咧？有第二個方式咧都可以參考嘅。如果車速唔想長者，個車速又好長嘅話，啲咩收慢嘅車，揦頭放尾，揦尾放頭，得唔得？如果揦頭放尾，揦尾放頭，得唔得？明唔明啊？都可以嘅，即係唔好一路用住個掣揦住掣唔放得㗎，一定要放咧，佢車咧個迫力系統咧就會有機會休息啊，就唔會過熱啊。如果唔係過熱咧就好危險啊。咁我哋揸住波，咁陣間阿咪度咧。就帶頭控制住車速，咁我後邊睇佢哋有冇長時間踩住個掣啊？得唔得？O 唔 OK？咁啊就住啊睇鏡啊，你要學識睇鏡，行頭要學識睇鏡嚇，同埋睇翻後邊個有冇問題？嗱，冇問題，我哋準備落山，O 唔 OK？出發。